10萬暗花，人好事好，呢個星期之內，我會聽到醒谷死嘅消息。知道。唔係咁黑嘛？穩啲。做咩嚟啊？喂，裏邊啲人唔使驚啊！而家救緊你出嚟啊！快啲啊！焗死人啊！咁耐啊！點啊？有冇搞錯啊？喂，你捉嚟做乜嘢啊？你話咧，谷 Sir， 冇用噶，幫你唔到噶。你幫我唔到，你唔使自行出呢個門口。而家好大鑊噶啦，你通緝犯嚟噶，唔好做假啦，好冇啊？監我坐硬噶啦，坐得幾多我冇所謂。只要你肯幫我指證霍天良，我可以幫你向法官求情。求情？你講咩啊？通緝犯幫我求情，你傻噶？你講咩啊？你身為三合會成員，勾結立法會議員貪污販毒殺人，你估你使唔使坐啦？你講咩啊？你有冇證據啊？有證據啊！啲伙計都拉我啦！你點解同霍天良講嘢啦？我中意啊！好，如果話俾霍天良聽，將所有嘢講晒俾我知，你估你行出呢個門口，最有咩後果？佢好醒嘅，你呃佢唔到嘅。我督佢背脊，即係斷我自己米路。谷 Sir， 我謝老輝唔係以前咁戇居嘅，你放咗我啦，我冇嘢好講。咁樣你講唔講？喂，有冇料嚟啊？你講唔講啊？差人啲槍唔敢用啦，係點用？出邊嗰人發緊料㗎啦，霍天良好似收到風咁樣，2蚊佢都唔肯做，淨係翻工放工，我而家唯有等㗎咋。咁到幾時啊？等到我發毛啊？等到我死啊？所以佢條友好硬咩？呢個冇辦法㗎。咩啊？有谷氣啊？想我講啊？打死我啊！我做佢翻嚟同你講啦。阿谷 Sir， 講真啦，我哋打埋算盤都算到兄弟咯。因為咁鬼死門啊，3條欄，不如咁啦 ，call 阿張欣欣過嚟陪我哋一齊。靚仔，抽埋你玩啦，4個仲過癮啊！好啦，喂，做咩？講下啫嘛，不過講真啦，呢條女又跟緊我，又俾阿梁哥強過。呢對舊鞋你啱我去洗咯，你真係偉大啊！夠啦，打我直槍打死佢咩？夠啦，隻抽！打死我唔怕死噶！隻抽，你做真咗啦！咁大個啲啊，咁仲要打我唔死㗎喎！做咩啊？你收聲啦！有咩事啊？打死我！好膽同我隻抽綁住個手腳算咩英雄啊？點啊？佢真係想做好，今晚會上船。佢自己咁會點啊？走唔甩就行啦。
嘅？就嚟噶啦！喂，食唔食啊？唔食啊！喂，你叫佢快啲匯錢俾我啊！你唔信梁金咩？都唔當我唔信啦。不過你叫佢唔好對我唔住，如果唔係咪怪我冇義氣啊！你唔好怪我就真。你做咩啊？梁都講過嘅，這一種人咧，永遠都唔會出賣佢。就係先。阿仔，你咁咪霍天良值得？梁哥對我好好，如果我有啲咩事，佢一定會秉光加替我負責。呢啲唔信我擔心。錢真係咁緊要？黐線！你睇到噶啦，就算你為咗霍天良着草，佢一樣揾人殺。好，我指證佢。梁哥啊，阿輝啊，你喺面前有生人，要揾槍指住，我唔知殺邊個先。谷道正、葉志明、陳九星，你話事？冇企。飛上，我殺咗佢。我雖然怕死，但係佢我唔敢包啊！落低。電台 Oprah 醫院有個男病人中咗槍。喂，搞先。喂，阿成啊，星隻手重傷，快啲醫院睇下佢。搞先。